Beauty Exchange 嘅朋友，你哋好，我哋係 Supper Moment，我係主音 Sunny，我係 CK，我係阿達，我係吉他手雞。阿達係因為佢俾啊，唔係佢嘅戰績係俾阿嘟姐話佢口水多過浪花，係啦，真係口水多過浪花，真係所以佢係全隊最多嘢講嘅朋友，係啦。你有冇啲咩要補充？我冇補充，就係我。你想慘啊！依家所有嘢都係嗰啲，因為咧全部係啊，你真係 Beauty Exchange，佢最多啲小道消息嘅，係都係嘅。邊位最難服侍咧？都係我。最難服侍應該我哋4個都難。係啊，各有位啊，有難。覺得大家有啲咩？覺得有啲咩難頂？難頂就都咁多年都慣嘅。係難服侍啱啱我哋普遍4個都有呢個遲到嘅習慣咯，係，但係又唔係遲好多嘅，遲少少啦，就係嗰個遲少少嗰下，我哋4個會間唔中會突然之間有一個會遲大到嘅，係啊，即係可能今個禮拜係新年，間唔中啦，係啊，即係你冇慣性可以掌握到。所以其實我哋唔需要服侍大家，係辛苦我哋嘅同事。其實呢個係鐵地訪問嚟㗎，出上世擔我你啊，一定係。佢位高，我係見到曱甴。拍曱甴啦，仲有咩都好多嘢，老鼠啦、鬼啦，人哋擒高擒低，係啦，係啊，譬如話唔係怕自己擒高擒低。佢都驚嘅，但係人哋擒高擒低佢都驚。最驚。係啊，譬如我哋有一晚影相就喺金鐘有一個嘅喺天星碼頭附近嘅有個停車場嘅，咁嗰度其實即係對於正常人嚟講又唔係好高嘅啫，即係3層樓高嘅。對於正常人嚟講，嗰度係中環。哦，中環嚟嘅。即係成日天星碼頭係都金租啊！對於正常人，講得清醒啊，其實指剔佢又唔好啊。咁然後佢哋就挨住喺個3樓嗰個欄杆邊度咁樣，即係個上半身咁樣望喺下面咁樣。或者坐出去啊嗰啲危座3樓。係啊，我已經冇脾氣最好啊，最好呢啲，嚟認啊，認啊，都係我啊，佢好似係未發過脾氣。係啊，唔係因為你見頭唔係先，佢對自己人未發過脾係啊氣。，你見頭先最開頭嗰幾題都係我認咗，你係知道我人品好啦。但係譬如話，即係如果係好似上次有啲情況係，例如話要入去做嘢啊，咁然後有啲保安人員咧，佢唔係空嘅，佢會好唔耐煩咯，係因為又要交代啲乜，又要交代啲乜，我哋入嚟做嘢啫咁樣。唔係去到嗰一刻咧，佢講嗰啲嘢咧好短嘅，每一句句子都平時好長㗎嘛。你過嚟啊！佢話你過嚟啊！唔係因為咧，即係我去到嗰啲時候咧，其實我內心唔惡㗎，但係咧嗰啲説話又縮短咗咧，人哋就覺得我好惡咯。咁我脾氣最差有邊個？都唔係嘅，其實佢除咗佢好之外，其實我哋3個都唔係好好嘅呢脾氣。辛苦你。所有人嘅細分，我新年應該比怕老婆，係我覺得怕老婆，但係我覺得佢又怕喎。咁佢真係怕嘅。我認咗先，因為我應該結婚早過佢嘅。唔係因為其實係，唔係最重要都係佢啫嘛。其實而家最重要佢對住鏡頭個個都話怕啦，因為佢會睇㗎嘛。我哋全部都好怕。係啊。但係不過有個好有力嘅證據就係，就算我哋幾忙都好咧，禮拜6日咧都總係會有一段時間咧就要出去咧，我哋自己4個會講嘅就係教人咯。係啊，教人，即係點忙都要教人嘅咁樣。即係喺對住鏡頭話唔怕咧，翻到屋企翻嚟，你係咪唔怕啊？CK 一定係我竟然係我啊 CK 有個 Lana 都已經係係咪我中意同細路仔玩嘅？係啊，但我冇戀童癖嘅。就係今年就有啦。我係細路啊！即係同埋我會喺屋企後面起遊樂場。你講出嚟啫係嘛？都會嘅。但係佢係中意同啲細路仔即係佢中意少少整蠱佢哋咁樣，即係司機咧就好愛錫佢哋咁嘛，跟住佢都要整蠱佢哋嗰啲嚟嘅。如果我哋係變晒女仔，咁會揀邊個做男朋友咧？算啦，我揀自己啫。都好你變咗啊嘛，同自己拍拖幾好啊！我覺得一定了解啊嘛。係咯，都可以嘅呢個，但係我都係中意擁有晒3
係咯，加心啊！咁算啦，我就或者我哋可以換人咯，我就係優優阿達得嘅啦。都好喎，其實係好嘅喎，佢冇乜脾氣，係啊，唔係同埋你可以鬧佢啊！我哋我哋識緊嘢食，係識整嘢食。嗰啲都最好係。開咗雞啊！雞我一掃地雞執嘢咧執得好靚嘅，我執得好差嘅，所以咁我哋一齊，你哋自己搞掂啦。我都有你哋㗎。我哋係做小三，係啊，我哋啲小三小三小四。